自從細佬出咗世之後，我永遠都係哥哥。但係呢一日，我可以做一日細佬啦。表哥嘅手好溫暖，一直拖住我隻手，簡單帶我周圍行下，仲俾我發現好多蝦。依然，你睇咩嚟㗎？蝦，呢隻咩？小龍蝦。你睇呢隻蝦，死咗㗎啦！廣州嘅超市大過香港好多。哇！你睇，哇，好正喎呢度，你睇下。哇！有我最中意食嘅水果三文治，繼續俾表哥拖住，感覺所有嘢都好簡單。攰就坐低飲杯嘢，肚餓就係食壽司。大舅公知道我中意魚，俾人抱住睇魚真係好開心。連露台都有養魚啊！呢啲係天使魚。大舅公仲俾我揀玩具，呢一日真係好難忘啊！多謝你哋咁錫我，最後一齊食埋個晚飯。爸爸就同我返香港啦，我掛住你哋啦，媽媽、細佬。睇到最後，撳埋個鐘仔訂閱啦，下次放假再帶大家去廣州玩啦。